事咧，就想請道具部嘅同事咧，可唔可以咧？可能需要清場嘅。多嚟嗰啲時間嚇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其實咧第一個機已經玩過啦，咁但係我哋講過咧有好多嘅獎品咧，就係佢哋帶咗過嚟呢度送俾大家㗎嘛。係啊。咁所以不如事不宜遲，我哋又繼續送啲獎品出去咯。點樣送啊？其實我好想攞啲獎品，係用咩方法啊？你唔代得㗎。你繼續我哋已經通知你嘅。好多謝。係啦，你等通知得㗎啦。至於其他嘅觀眾咧，各位入場嘅時候咧，已經有人幫你影咗啲靚相㗎啦。喺你不知不覺。係啦，我哋想睇睇熒光幕裏面，如果你見到你嘅靚樣嘅話，同我哋揮手啊，有嘢送俾你㗎。冇錯，咁我哋先睇下第一張相先嚇，睇你入嚟嘅時候咧，有冇俾我哋嘅攝影師影到你先？其實你喺邊度啦？呢位朋友你喺邊度啊？舉手，可以落嚟啦，上台攞獎咯喎，可以。呢個係第一位啦。佢預備咗幾封利是。我諗幾位一人揸過啦，好唔好啊？跟住我哋送俾我哋3位嘅觀眾朋友嘅。係，多謝3位。好，恭喜晒呢位朋友。好，恭喜晒。係。你想3個都握手？你攞一份嘅咋嚇？攞一份。咁識嘅？攞一份㗎。我哋攞一樣嘅咋，但係你3個都握咗手。多謝晒呢邊啦，唔該。好似我小姐咁要長一陣得㗎。2張，哇！2張，過嚟啦！你2張啊，哇！好啊，2張啦！係咯！哇，2張！都嚟啦，全部都 OK 嘅。阿 Fred，你需唔需要幫阿2張過嚟啊？2張，嚟啦，2張。咁我呢邊係應該係阿 Fred 自己親自送啦。2張自己上去山上面送你啊，2張。應該係咁啊！好，得。好啊，獎座，好，你好啊，大家影張靚相先啦，係，哇，好，多謝2獎啊，送份利是俾你，仲嗌大聲啲啊，好嘛 ，OK， 多謝2獎。好啦，繼續咧睇第3張相片啦，會唔會係你哋是哪個咧？我哋睇下邊位先。喺邊度啊？鼓掌！你鼓掌啊？哦，sorry，認錯。一定係新多年嘅鼓掌嘅。表哥定係表哥啊？會唔會係？咁後生點係鼓掌啊？表哥啦，表哥。表哥你好，耶！好耐冇見，好似冇見過表哥，你好啊。Thank you。